今日咧我就介紹翻我今日買嘅雪糕樹啦，仲有我以前嗰啲唔知乜嚟，呢一個係30蚊嘅啦，就係呢一種啦，就係咁嘅啦。一打開，有啲 tap 嘅應該，真係封埋嘅，係咁嘅啦，有啲 tap 嘅，呢度有少少，唔知係咪嘅咧。都有啲啦，應該唔知有冇啦，就係咁嘅，就係熊貓嘅，好似饅頭嘅形狀，就係30蚊咯。呢度寫明係30蚊咯，喺黃大仙中心嘅自家商場就有噶啦，仲有其他嘅自家商場。有呢個扣住嘅，扣住嗰度嘅可以，不過唔會扣喺咁大個地方咯。咁大個嘢扣喺邊先？係咪？哎呀，咁就扣咗，因為好難整，所以。仲有嘅，跟住就係馬卡龍嘅 squishy 啦，好有啲硬，唔係好腍，唔似呢個咁腍就咁。呢個咧就係要好有啲硬，因為呢度有層啊嘛，所以有啲硬啦，同埋佢啲質地都唔係幾好。應該冇乜 tap 嘅。咁啊，仲有呢一個係大碗哥嗰個，類似大碗哥嗰個squishy 啦，就係咁噶啦。呢度係有層皮噶啦，有層膜包住啦，跟住打開出嚟呢度都會變咗薄啲噶啦，就係咁。就係8蚊一個，喺竹園唔知咩村啦，應該係竹園南村嗰度真開心樂園咯，近真開心樂園嗰邊咯，就有噶啦，就係8蚊一個嘅，就好似咁大噶啦，仲有嗰度仲有啲季口水嘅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美亞公司啦，呢個就係自家商場，呢個就係我唔知乜啦，係。跟住係呢啲，呢個係回憶中係最有回憶嘅咯。呢個咧就係我食奇趣蛋，就係入面有呢個玩具啦。就係咧呢個點解有咁有回憶啊？因為就係呢個咧類似同我以前嗰個兒童之家嗰個嘢咧類似，所以有啲回憶嘅，就係咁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呢個咧係香蕉嘅，係好耐㗎啦。
我阿哥砌嘅，呢個美人魚，人哋送嘅係應該係幼稚園同學送嘅。跟住仲有呢啲呢個都係上個星期六啦，油畫班即係興趣班油畫班咧，就係最後一堂書有送嘅咯，送呢啲嘅啦，呢個都係啦，可以扭得嘅筆，可以扭嘅，其他嗰啲即係呢啲邊邊位咧都係擦紙膠啦，中間呢啲咧就係咧啲心啦，係寫得字嘅，就係咁啦。跟住仲有呢個都係油畫班，唔係幾好。就係咁啦，花佬啦都有，應該冇。咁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